佢呢條係 sample paper M2 第8條。咁啊，首先啦，using integration by parts 去揾 in 呢個 x cosine x dx。咁其實你唔使俾人提都應該知道咧，要用 integration by part 去做呢條㗎啦。咁啊，不過點都好啦，照做啦。Part A 啦，我哋想 in x 乘 cosine x dx。咁通常 x cosine x 咧，見到你有 trigo 咧，咁 subtrigo 落去咧就冇錯㗎啦。咁啊，即係呢啲最基本嘅題型，你應該要做得熟㗎啦。咁啊，如果你有 E 次方嘅話咧，咁塞 E 次方仲好啲添。咁不過咧，冇 E 次方都唔緊要，由 trigo 照塞翻落去都得。咁啊，於是乎啦，我哋就會有 in x 就係 d sin x。點解？因為 d sin 叫 cosine，咁好簡單嘅啫。咁啊，用翻大 part 嘅 formula 啦，就係做 x sin x 啦。OK，uv 照成咯，就揀翻調位咯，即係 in sin x dx。咁啊 in sin x 我都知㗎啦，因為 d sin 叫 d cosine 叫做正 sin，d cosine 叫負 sin，d sin 叫正 cosine，係啦，咁所以就係 x sin x 減翻 cosine x，但係多個負就叫做正，咁啊就會加 c 嘅最後。好啦，去到 part B 啦。part B 咧其實係一條 share method 嘅題目嚟嘅，一個 share method 題目嚟嘅。咁呢個 share method 咧，咁就係一啲大概2010幾年啦，已經 cut 咗㗎啦，即係好似14之後就冇見過啦。咁應該係 cut 咗 syllabus 嘅一種方法嚟嘅，即係喺 integration 裏面，我哋正常學方法咧，我哋叫 this method 嘅。OK 係 DISC 叫 this method 嘅，即係佢會透過切一片片咧去加埋一齊，去從而去得到我哋嘅想要嘅 volume 嘅。咁但係喺呢條咧就用個 shell method 咧，個方法有少少唔同嘅。咁啊，如果你驚 OC 嘢就唔理啦，我就係考㗎啦。咁你就跳呢條片佢啦。咁睇完㗎啦，呢條片就得個 part A in C 嘅啫。咁但係如果你 OK 嘅話，即係你都想挑戰下以前 shell method 或者你有興趣聽下嘅，咁你都可以聽下。咁今次啦，佢話 the inner surface of a container is formed by revolving the curve y 等於負 cosine x， 即係今次條 curve 咧係負 cosine x 嘅。咁啊，0去到叫做 x 去到 pi 咁多嘅。咁啊 about the y axis 啊，今次佢就想轉呢個 y axis 嘅。咁幅圖俾咗你㗎啦，不過咧你就咁望，咦唔係正常 cosine curve 嚟嘅咩？點解會係負 cosine curve 咧？嗱，試下諗下，如果你真係試下畫負 cosine 喺0至 pi 之間範圍咧，你會見到啲嘢嘅。正常嚟講咧，我哋個 axis 咧，咁啊，如果係負 cosine，正常就上面咁樣片落去㗎嘛。即係我畫晒俾你啦。正常條 curve 係咁樣嘅，咁但係如果你多個負咧，就應該係上下 flip 咗，變咗就係咁嘅樣，變咗咁嘅樣。係啦，咁啊試完，因為佢係0至 pi 之間，所以我哋就只要畫半橛就可以㗎啦。咁即係話咧，條 curve 應該咁樣嘅，應該咁樣嘅，咁樣。OK， 係咁啊，如果你真係將呢個範圍咧，真係繞住 y 軸咁轉咧，你轉完之後咧，另一邊應該係咁樣嘅。OK， 即係其實只不過係打橫，即係沿住 y 軸咁樣 flip 過去啫。係啦，你幻想咧，我哋係繞住 y 軸轉嘅，轉咗個 volume 出嚟咧，應該會係一個同正常 cosine curve 係冇分別嘅樣嘅，應該，所以唔好俾題目混淆咗啦。咁呢條點解我哋會需要用到 shell method 咧？睇睇啦，佢話呢個 inner surface 咧係咁樣去 revolve 嘅，就想揾個 capacity。而呢個真正嘅 capacity 係邊度嘅 capacity 咧？咁你幻想入邊好似裝水咁啦，咁裝水我用紅色啦嚇，你幻想入邊裝啲 liquid 啦。其實真正嗰個 volume 咧，就係我依家圖上面畫嘅呢一個紅色嘅 area， 紅色 area， 將紅色呢個 area 咧轉出嚟，我哋即係俾少想像力㗎，轉出嚟，轉完之後咧應該係一個杯嚟嘅，即係我覺得立體少少咧，應該就係咁形狀嘅，即係你當一個呢啲茶杯咁嘅物體啦，咁啊上面有個面啦，側邊就係一個叫做，即係其實應該有少少松果，即係啲松鼠食嘅松果，係應該係啲松果形狀嚟嘅，係啦，咁啊或者你可以想象好似茶杯咁啦，正常啲茶杯轉出嚟應該係咁樣嘅。好啦，咁啊所以啦，今次佢就話想揾個 capacity， 咁即係話咧應該係需要用到我哋用 integration 咧去揾 volume 嘅方法。因為我哋轉啊嘛，我哋要轉。咁點解唔係 in syllabus 咧？最尾我會講嘅，係啦。咁俾我用咗 shell method 做一次先，俾用咗 shell method 做一次先。咁如果 shell 嘅話點做咧 ？shell 嘅話咧，我哋會揾咗嚟話，因為 shell 方法就同 this 唔同嘅。shell 咧調式咧就係2 pi，另外就有個 xy 就係 d 個軸嘅。
咁呢個軸係點樣 D 嘅咧？如果你有啲認識咧，其實 share method 咧就好似將一卷紙巾入邊啲紙巾咧還原翻出嚟，即係轉翻佢出嚟。咁你幻想呢個杯係紙巾啦，係即係平時啲廁紙筒啦，就會將最出面呢一層咧切走佢。OK， 即係逐層切走，即係好似啲紙巾咁樣，你當係一圈一圈咁翹翻出嚟，直至到你翹晒成卷紙巾為止，係啦。咁呢卷紙巾嘅闊度咧，其實係 dx 嚟嘅，即係一個 x 嘅數值嚟嘅，所以我哋就會叫做 dx 啦，我哋就叫 dx。咁至於個範圍係咩咧？範圍就係你卷紙巾同個 y-axis， 即係我哋由0開始去到你紙巾最盡嘅位置。咁今次應該係派嚟嘅，因為我哋今次想知道個 range 咧，知道個範圍咧，應該係由0至到去派，即係應該係個圖中畫嘅呢一個範圍。係啦，因為我哋0至派轉出嚟就會係我哋想要嘅 volume， 所以我哋條式咧就係 2π 由0至到派啦 ，in 出嚟就 in 個 x 乘 y dx。而我哋知道啦 ，y 嘅 equation 咧叫做負 cosine x， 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直接寫嗰個叫做等於 2π， 另外就係0 in 到派啦，咁 x 照抄，但係 y 叫做負 cosine x 就會 dx。係啦，咁樣先至用到 part A 嘅。OK， 咁我哋最後啦，將個負號抽埋去出面啦，叫負2π，而入邊啦 x cosine x 左邊 in 咗出嚟㗎啦，咁佢就叫做 x sin x 再加 cosine x， 咁就係代派同埋代0。咁 OK 咗之後咧，其實你代數得㗎啦，其實今次就 2π 啦，咁將個派代落去就派 sin 派都係0嚟㗎啦，咁cosine 派叫做負1，所以就減1作為第一橛。咁第二個0乘咩都係0㗎啦，就減翻 cosine 0叫做1落去，咁所以入邊應該叫做負2嚟嘅，咁所以in 出嚟咧個 volume 就叫4π。好啦，咁原本上就講完，即係原則上講完㗎啦，呢個 share method 就講完㗎啦已經。但係同 this method 有乜分別咧？點解唔用得 this method 咧？呢條我揀砌得唔得咧？嗱，點砌 this method 咧？我哋需要知道，例如話我哋需要知道咧一件事係 this method， 佢理論上就係將一條 curve 坐落一個 axis 嗰度，即係你可以當就係好似 3D 咁咧，將一個 將個 curve 咧去 project 落去一個 axis 嗰度。咁即係點啊？好啦，我下面不如畫下圖俾你睇啦。好啦，即係點咧？你可以咁樣諗，平時我哋見開嘅 volume 咧，喺 M2 裏面嘅 volume 咧，就係一條 curve。而呢條 curve 咧，我哋可能某一個 area 會係嵌落去某條 axis 嗰度嘅，會係直接坐落個 axis 嗰度嘅。係啦，咁而坐完落去之後，冇問題啊。咁我有 area bounded by 條 curve、by x-axis 同埋 by 兩條直線、垂直線。咁佢中有個 area 應該識揾嘅，而甚至乎你轉出嚟個 volume 咧都應該知㗎啦。通常就係轉呢個叫做 x-axis 嘅。咁但係如果我唔係轉 x-axis， 我轉 y-axis 得唔得咧？嗱，你可以停一條片，你自己砌下。如果我係知 y 等於 f(x)，y 等於 f(x) 條曲線叫 y 等於 f(x)， 咁範圍係由 A 至 B 嘅。嗱，你試下砌下啦，轉 y-axis 唔係咁易砌嘅，其實唔係咁易砌嘅。咁好似呢個例子咁樣，我要將呢一個即係將呢幅圖啦，轉呢個 y-axis， 其實你係需要知道一啲資料嘅。好似例如話啦，如果你轉 y-axis， 平時嗰上下 curve 嗰啲就用唔到㗎咯喎，因為其實如果我題目真係呢幅圖嘅話，係需要知道呢一個落點係幾多嘅。OK， 係需要知道我圖中大交叉呢個落點係幾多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就變咗做好難用嘅，就會甚至乎你可能係用唔到添嘅。係啦，如果我條數太難計嘅話，係有機會醫唔到添嘅。咁所以我哋於是乎咧就需要有一個新嘅方法啦。咁而喺呢度我哋叫做 share method， 咁呢個 share method 同 this method 分別咧就喺呢度嚟嘅，就係呢度。一個咧就係將佢原本嗰條曲線啦，坐落一個 x-axis 嗰度。另外我哋真係跟住你個 axis 去轉。好似嚟話，如果坐 x-axis， 佢就會係要住 x-axis 咁轉；如果坐 y-axis， 就會要 y-axis 咁轉。而 this method 點睇咧？通常咧就係你坐 x-axis， 我就不如試下轉 y-axis 啦。或者如果坐 y-axis， 就會調翻轉頭去轉呢個 x-axis。即係坐個軸同轉個軸咧係唔同嘅。如果我哋 for share method 嘅話，係啦，咁唔同 method 就轉唔同題目啦。
咁所以 DSE 其實咧個方法咧，即係現存淨係得個 this method 呢一個方法就唔夠全面啦，可以咁講，即係唔能夠處理所有呢啲轉 volume 嘅題目嘅。係啦，咁啊，所以如果你真係要做嘅話咧，你就可能我記得佢 past paper 仲有呢年之外咧，好似仲有14年冇記錯，14年嗰條 integration 都係 share method 嚟嘅。係啦，咁啊，到時我會講噶啦，如果你即係條片出咗嘅話。OK，係啦，咁所以今次如果真係想用 this method，有冇呢個可能咧？即係我哋需要知道晒上下 curve 係幾多啊嘛。今次條 curve 咧係咁形狀嘅。OK，我就知啦，即係咁樣啦。咁啊 cosine curve 嘅話就應該係下面鏟上嚟嘅。咁其實我哋原本條 curve 叫做 y 等於負 cosine x， 我哋今次坐落去個軸咧係呢個啊嘛。今次如果你真係好似諗做坐落 y axis 嗰度咧，你需要知道今次做啲乜嘢。如果坐落 y 軸嗰度咧，平時我就話啦，你轉就轉 y 軸嘅話，我哋就係做派 in 跟住就 dy 噶嘛，你就 dy 嘅。而另外一個範圍咧就係 y 嘅範圍，咁啊應該就係負1至1啦，因為負 cosine x 嘅 curve 咧應該下面係負1，上面係正1嚟嘅。咁啊，另外一件事係中間鉗乜嘢咧？我哋會鉗相反嘅意思，即係 x axis 嘅意思啊嘛，即係 x 軸嘅意思啦。咁 x 嘅意思其實你 mix subject 咧，你會發覺咧就應該係叫做嗱，我隔離做啦，應該係負 y 等於 cosine x 啦。咁所以個 x 咧應該係叫做 arc cosine 個負 y 嘅。咁嗰啲咩 appropriate domain 嗰啲我唔理啦，係啦，我唔理啦，即係我只係呢條就課娛樂嘅啫，其實。好啦，咁然後就你再做落去嘅話咧，應該就變咗做負1 in 到去1啦，就係叫做 cosine arc cosine 負 y 嘅二次方。咁呢變相就要去處理呢一條咁複雜嘅題目，即係其實已經同 A part 關係咧個聯繫已經冇咗㗎啦，即係已經唔關 A part 事㗎啦。係啦，咁啊，所以你如果真係做嘅話，都相當之麻煩嘅，因為你要真係做嗰啲咪大 part 咯，可能就大 part 咯，即係派跟住就可能 y cosine inverse y 嘅二次方就代負1代1，就減翻反轉啦，就可能就係負1 in 到1啦，咁啊 y， 咁另外 D 入邊咧就叫做2 arc cosine 負 y 啦。咁可能你又要再砌埋啦，arc cosine 你 D 一次咧，咁你有背嘅話就應該係叫做1 over 1減負 y 二次嘅開方，仲要再多個負添。咁變相咧就好似基本上係 impossible 㗎啦，係啦，咁啊好難砌啦。咁我可能都要諗一陣，其實都唔知點砌呢嚿㗎啦。咁所以呢個方法咧喺呢條題目咧就唔係咁可行嘅。係啦，咁啊最基本呢個出題角度嚟講，前後冇乜聯繫咧，我就覺得呢個題目就唔係咁成功嘅。係啦，但係如果你用 share method 嘅話就冇問題嘅。即係假設 share method 仲喺 syllabus 裏面咧，呢條其實係正常題目嚟嘅，就冇話出得好出得唔好。正常嚟講 ，OK 好啦，咁啊希望可以叫做如果你未聽過 share method 或者你都想學下新嘢嘅話咧，希望呢條都幫到你啦。係啦，咁啊所以就係咁啦呢條。